大家好，我係領風地產 Hody。咁今日咧，我就嚟帶大家嚟到我哋位於北約克 North York Yonge and Finch 嘅一個全新嘅樓盤。咁帶你睇一睇我哋叫做複式 condo 係乜嘢樣嘅。OK，咁大家跟我嚟度睇一睇。我哋而家所在呢一層其實係6樓嚟嘅，咁我哋有佢嘅睡房啦，同埋我哋仲有佢嘅 rooftop terrace 啦，咁一陣間我都會帶大家去睇一睇嘅。咁而家我哋一入門口咧，首先呢個就係個玄關嘅位置啦。咁喺我哋左手邊呢度咧，就係佢哋一個衣櫃，入屋嘅衣櫃可以擺你哋嘅冬天衫啊，你哋嘅銀包啊、鎖匙包啊。咁呢邊咧，一入嚟就係有個 powder room，咁 powder room 咧就係兩件口，就係有嗰個 toilet 啦，同埋有嗰個洗手盆嘅。OK， 咁再跟住我入嚟呢邊咧，就係入到我哋呢間屋嘅主客廳同埋個廚房啦。咁可以睇到我哋呢度其實係一個open kitchen 開放式嘅廚房。咁呢個廚房亦都係非常之實用啦。你除咗見到佢係有雙開式嘅電冰箱啦，呢個尺數係非常之大，全屋嘅不鏽鋼家電都已經係包括咗喺間屋入邊㗎啦。咁有爐頭、雪櫃、洗碗機、焗爐、抽油煙機。咁你見到爐頭嘅 size 同樣亦都係非常之大，36寸嘅 size。咁同埋佢有好多嘅櫥櫃啦，雖然你話係 condo， 但係其實佢做咗非常之大、非常之多嘅櫥櫃嘅 storage 係俾大家去做收納啊，即係擺嘢嘅。因為 condo 本身嘅面積其實就比較細啦，咁你越多嘅收納櫃、越多嘅 storage 啊，咁其實係越好嘅。過到嚟呢邊咧，個廚房嘅 countertop 可以做洗菜啊、切菜啊，或者多啲嘅台面嘅功能以外咧，如果有啲買家佢哋話，我唔想要有嗰個飯廳或者飯台嘅話，其實佢哋咧唔會買一啲 high chair， 其實佢哋就會可以做呢度做個 breakfast bar area， 就可以喺度食嘢啦。OK， 咁廚房過到嚟嘅位置，其實呢個位置咧係非常之大，足夠係可以擺到一張6人嘅餐台嘅。咁呢個位置其實就可以做一個 dining area 嗱。咁過到嚟呢邊啦，大家其實見到呢個另一個賣點就係我哋呢個樓底啦，其實係好高嘅，有成10尺樓底。咁佢哋嘅窗亦都係 floor to ceiling high 啦，所以你會見到4面嘅窗係有非常多嘅陽光係入到嚟我哋呢個單位入邊嘅。咁呢一個位置就係我哋客廳嘅位置啦。咁呢一邊就係我哋一個非常之實用嘅客廳，咁你可以喺度擺個 sofa 同埋電視。咁呢邊過嚟咧就係一個 den 啦，den 其實就係書房啦，擺個電腦台。咁就真係可以做一個 media 一個書房嘅位置啦。咁樓下5樓呢度咧，咁佢就會係有2個房間同埋一個書房嘅。咁首先入到嚟呢邊就係我哋嘅書房位置，大家可以睇下呢個書房其實佢個空間咧亦都非常之大，係有9尺乘7尺半咁大嘅。咁其實佢絕對係可以作為一個第3個房間去用啦。OK， 咁你見到個樓底其實都好高啦，9尺樓底，加上呢度差唔多係有80幾尺嘅位置。咁我哋睇下呢度，其實佢嗰啲亦都做咗好多嘅收納櫃啦。呢個係可以linen kitchen 就可以攞嚟擺毛巾啊，或者擺啲日常嘅用品啊，咁都可以擺喺度嘅。咁過到嚟我哋呢邊咧，就係會見到我哋嘅一個細細嘅 storage。個 storage 入邊係有我哋嘅 laundry 啦，其實呢個可以算係一個 laundry room 同埋個 storage 啦。咁係有我哋嘅洗衣機同埋乾衣機，係大 size 嘅，即係唔係普通個 condo 係好細，亦都係容量好少。咁呢個容量係非常之大嘅。好啦，咁過到嚟呢度咧，我哋首先睇一睇佢個主人房。哇，好大嘅位置，呢一個咧差唔多係有成150尺，咁你係絕對可以擺到 queen size 啦。如果你話我想擺個 king size 嘅床，亦都係好大嘅地方可以擺。OK， 咁兩邊可以擺床頭櫃，咁可以再擺一個梳妝台，亦都可以嘅。同埋我哋睇下呢一個主人房咧，佢亦都要有一個 balcony。算係類似 Julia balcony 啦，即係佢亦都可以開門，亦都可以走出嚟，亦都可以欣賞我哋呢度咁靚嘅風景嘅。嘅 master bedroom 入邊會有佢一個套房嘅浴室啦，就係有浴缸、有嗰個廁所同埋有呢個洗手盆嘅。同埋我最中意就係佢有一個非常之實用嘅 walk-in closet。咁我哋嘅第2房間其實個位置亦都係非常之大，個空間感亦都係好大嘅，而且同樣陽光非常之充沛，景色非常之好。9尺嘅樓底 ，floor to ceiling high 嘅落地玻璃窗，
咁係可以非常之充足嘅陽光入到你個屋企入邊嘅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有一個好大嘅 closet 啦。雖然呢個唔係 walk-in closet，咁但係佢呢一個咧都係一個非常之夠空間充足嘅衣櫃嚟嘅。咁第二個房出嚟咧就係洗手間啦。雖然佢唔係話係一個套房，但係大家見到由我個房間出嚟，其實即刻就已經係一個洗手間啦。所以其實你亦都可以當係一個套房，同埋佢係非常之方便。你唔需要話，我喺間房要行好遠先至去到個洗手間咯。好多人咧就係如果買 condo 咧，其實 condo 就係會覺得空間比較少啦，係咪？個位置亦都比較細啦，同埋係冇自己嘅戶外空間嘅。咁呢一個最大嘅特點就係話，其實佢係有一個標配，係自帶一個露台，我哋叫做 outdoor terrace 嘅。呢一個露台咧係有差唔多400尺，係可以俾大家喺你間屋係直接上嚟呢度，你可以擺自己嘅 outdoor furniture 啦，擺 sofa 啦，擺你哋嘅 barbecue 啦。如果你話夏天嘅時候，你想上嚟請朋友嚟 barbecue 啊，或者玩啊，或者你自己中意係種花啊，或者你係有寵物啊，小朋友有多啲嘅戶外空間咧，所以呢一個露台係真係非常之適合，非常之好用嘅。喺多倫多Yonge Finch 即係地鐵站附近嘅新樓盤其實真係唔多，而且有嘅 condo 咧，其實大家都知買 condo 其實個位置係好細，即係可能佢個空間大家都會覺得有啲逼仄啊。condo 咁就係2房3房，可能1000尺左右。咁但係你可以喺一個咁 prime 嘅位置 Yonge Finch 地鐵站嘅地方去買到1341尺，而且係再加上有400尺嘅戶外空間俾你哋嘅。咁呢一種戶型呢一種單位其實喺市場上係真係比較少見嘅。OK， 咁至於價錢咧，我哋而家因為同發展商咧係有一個非常之好嘅優惠，係有個非常之好嘅 deal 可以俾大家啦。大概其實你見到我哋咁大嘅單位1341尺，我哋嘅尺價係而家賣緊係大概800幾蚊一尺嘅啫。而且而家喺優惠期間，發展商係仲會送埋車位俾你哋嘅。咁所以大家可以計一計，其實個單位100零萬鬆啲，咁就有送車位，同埋仲要送多一個400幾尺嘅戶外空間，2個大陽台，2房加2個書房。咁呢一種戶型其實我哋而家係得返少量，可能係1套2套嘅啫。咁如果大家係對呢個戶型係有興趣咧，咁請即刻聯繫我啦，因為你聯繫我，咁我可以帶你嚟呢個單位度現身去睇下呢間屋嘅。喺呢一棟樓入邊，我哋都有其他1000尺以上嘅大單位係可以帶大家去參觀嘅。OK， 咁大家可以聯繫我，我係領峰地產嘅 Hody，咁我電話係416-858-6666。